今日帶大家嚟參觀東區 CBD 嘅中山版深圳灣1號展型天鑽啊！睇下佢憑咩可以成為我哋中山嘅頂號空中大平層。由翻屋企開始，停車場嘅定制格柵就開始製造儀式感啦。雙層嘅入戶大堂，首層嘅大堂層高就已經去到11米，中山真係少見㗎。嚟到我哋412平方嘅示範單位咧，呢度係5梯4戶嘅，業主咧有專門嘅 lift 係入到屋企嘅，咁隔離咧仲有條貨 lift 係俾保姆姐姐用嘅。咁呢個空間完全係擺技嘅，咁一般咧我哋係用嚟做鞋櫃啦，或者係迎賓嘅位置。經過呢個雙開裝甲門咧，我哋就會入到嚟呢個超100個平方嘅會客廳啦。咁我之前聽客戶朋友講咧，如果你住大平層，個廳唔夠大，會俾啲 friend 笑嘅。咁展型天鑽呢個戶型咧，佢係無梁無柱嘅，亦即係話業主可以根據佢嘅個人喜好咧，去 design 佢各個空間嘅風格啦、大細啦同埋功能嘅。一入到嚟咧，係一啲都唔壓抑嘅。原因咧，佢嘅層高有3.7米高，市面上普遍嘅層高都喺3米咁上下嘅啫。咁既然係空中頂號大平層咧，咁佢地下嘅樓板厚度一定要同各位老細嘅荷包一樣咁厚啦。咁市面上普遍都係8到10 cm 嘅樓板厚度啦。咁展型天鑽佢係足足俾到20 cm 嘅，咁你就係完全唔使擔心上下嘅鄰里噪音啦。陽台係270度嘅景觀設計，玻璃咧係用咗 Low E 嘅雙層中空隔音玻璃啊，而門窗亦都係用咗 YKK 嘅暴風系列，即使打颱風都唔使驚啦。呢個衣帽間應該冇一位女主人可以抗拒到啦啩？咁大個衣帽間行入嚟咧，就係我哋帶陽台景觀嘅主人房套間啦，非常之闊落啊，3邊落床都冇問題。再過嚟睇翻佢嘅衛生間啦，無論放個咁大個浴缸同埋雙瓷盤洗手台，仲有我哋嘅淋浴房啦，同埋馬桶都係好闊落噶。我哋再嚟睇下展型天鑽嘅其他房間啦，因為佢係大平層，所以咧佢所有房間都可以做套間啊。咁我哋攞挨住客廳嘅呢間房嚟計啦，咁佢呢個係好適合做長輩房嘅，呢個係入戶嘅小衣帽間啦，同埋佢係帶一個景觀嘅生活陽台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嘅衛生間，一啲都唔細㗎。呢個咧就係保姆姐姐嘅房間啦，而且係帶埋衛生間嘅，夠晒貼心啊！呢個就係保姆姐姐嘅專用 lift 位啦。咁剩低嘅2個套間咧，一啲都唔細嘅喎，而且都係可以3面落床。呢個套間係帶一個生活陽台嘅。咁睇下佢個衛生間，依然係十分闊落啊！最後嘅一間套間雖然冇頭先幾間房咁帶一個景觀陽台啊，但係佢嘅視野同埋空間依然都係好正噶。展型天鑽配備天際雲端會所啦，無邊際嘅恆溫泳池、定制嘅 party 私宴空間啦，而且仲有中山少見嘅直升機停機坪，實現高端嘅商務接待以及空中緊急救援工作。展型天鑽嘅客戶群體咧，都係啲企業家啦、創二代啦，同埋我哋港澳嘅精英家庭。不過現時佢低樓層都係11000蚊起嘅啫。如果想景觀再靚仔啲嘅，都係13000蚊起啊。席位唔多噶啦，感興趣嘅我哋過嚟交流下。